今生啦。但係來生裏邊嘅咧係一個新業嚟㗎嘛，啱唔啱？嗱，舊業佢會延續，係咪啊？好啦，咁個延續落去，但係我喺今生裏邊所遇到嘅新業，呢個新業如果我都係要俾呢個舊業去操控住嘅話，咁我會唔會仲有呢個新業啊？冇新業㗎。我即係好似而家我爭人錢，我而家宣布破產啊！咁啊，因為我有前因啦，因為我借咗錢啦，咁我今生裏邊我要還啦，啱唔啱啊？咁但係還咗之後，我可以重新再去建立我嘅新嘅即係我新嘅環境每一樣。但係如果我連我新嘅裏邊嘅嘢都俾呢個舊嘅嘢嚟延續住嘅時候，我一定冇新㗎咯。明唔明啊？係啦，咁所以話我講好耐呢一個咁嘅因果法則嘅概念，我唔知道你哋聽唔聽得入啊？但係我講咗咁多年咧，有好多都話唔明我講乜。我而家我咪話俾你，我唔係話冇啊，我冇否定晒舊業呢樣嘢㗎，即係有可能你真係做咗啲唔好嘢喺今世裏邊去受一樣嘢。有可能啊，我冇話冇，但係你唔能夠喺呢個新業嘅裏面，喺個新業嘅裏面，例如而家俾個石砸死咗，個女仔俾人強姦，或者個人突然間中咗六合彩，每一樣嘅嘢，全部一定係喺個舊業裏邊而去到呢個新業㗎嘛，冇㗎嘛，我可以喺呢個舊業當然會延續。但我講咗，但係有新業呢樣，新業呢樣嘢係唔受住，係唔受住呢樣嘢㗎，咁先叫新業啊嘛，係咪先？如果我俾啲舊業去操控，呢個就唔係新業，呢啲叫宿命論啊，宿命啊，即係已經預設咗㗎。我嚟到呢個世間已經係預設咗我係一個咩人，唔會㗎。即係所以我話我哋而家喺呢一個世間裏面，我哋舊業嘅嘢。當然會影響我哋，但係點解學佛你有希望咧？就係我哋能夠明白到咧，我哋可以轉噶嘛，係咪？轉嘅時候即係話我以前我大奸大惡又好啊，即係殺人放火啊，我輪迴咗做豬做狗啊咁。但係當我有機會冇斷定我幾時我可以去轉變我自己嘅思想，我去學習噶嘛，明唔明啊？即係等於我今日我好懶嘅，我去學習一啲嘢，咁我就失敗咗啦。咁但係咪註定我永遠我呢一個舊業裏邊因為你嘅前因咧都係咁懶惰啦，咁所以你一路延續落去都係懶惰咁樣去咧？唔會㗎，係咪先？咁所以你點樣能夠證明嗰個石砸死嗰個人係一定係個舊業裏邊延續落去？呢個女仔俾人強姦。一定又係個延續佢之前係強姦個人，所以今世俾人哋強姦咁樣，唔可以咁樣講嘅，明唔明啊？點解係？咁因同果係咪即係我嘅理解係咪真係可以同時進行？係同時進行㗎。係啊，譬如我而家我冚你一巴，你咪即刻，你做乜冚我？我好憤怒啊，係咪先啊？咁呢個可以同時去進行一樣嘢㗎。係啦，咁所以呢個因同果咧係可以喺一個叫做以前做落嘅嘢，咁佢舊業如果喺前生嘅裏邊咧，其實呢個因果咧可以，如果我正話一開始同大家講咧，叫緣啊嘛。無論定業或者係不定業，記唔記得我講咧？裏邊都係要依緣噶嘛，明唔明啊？係啦，定業即係話我而家已經係到啦。即係我話嗰個人佢賭錢啦，咁我太太跳落嚟就死鬼咗啦，咁佢咪定業咯。佢唔可以我依家明啦，我悔改啦，咁老婆你翻山啦咁。如果佢聽到佢太太講話，你唔好再賭啦，你再賭我會死。如果佢聽到佢太太講嘅死字而叮一聲醒咗啦。佢唔再賭嘅話，佢咪可以改咗呢個業係啦，咪改咗呢個業咯。因為佢未定啊嘛。佢未定就係因為佢未曾到過一個咁嘅結果啊。如果個結果定咗嘅時候就冇啦。
阿 Sir，我又想問啦，係頭先啱啱阿師姐講話，佢叮一聲，咦，咁我就改咗個業啦。咁但係會唔會呢個叮一聲咧，亦都係因為有啲嘢影響到佢，即係唔係佢自己，即係仲有其他嘅因緣影響佢會叮咧？佢可能唔叮，佢即係點樣先會可以又可以叮又可以唔叮？冇一定嘅，其實應該即係我嘅意思。假設佢聽到太太講個死字啊，係。咁佢聽到個死字，佢突然間叮聲，哇！驚一驚。係啊，我明啊。咦？我嘅意思即係話轉咗個，咁咪令到佢轉咗啦嚇。但係你轉唔我明你個轉到咧？問題，你個問題好好。係啊，好轉唔轉到係點解會轉到？點解會轉唔到？係啦因素舒服佢。嗱，你能夠去轉變你個業力啦，能夠轉變嘅業力一定喺中間，就係我哋嗰個心性先，個心念啱唔啱啊？首先就轉變呢樣嘢㗎，因為業力係由邊度嚟啊？由心嚟㗎，冇心就唔會就有業力㗎啦，係啦。咁我哋點樣可以去轉變呢樣嘢咧？你剛才講嘅就係話嗱，能夠轉，你話一個係咪個境咧？另外一個就係講我自己啦。嗱，咁我自己當然係同個心係有關啦。如果呢個境啊，佢自己喺呢個境做一個主因嘅時候，咁我咧呢一個嘅能夠轉咧係好被動嘅。即係我唔係改我自己嘅，係個境能夠令到我去改變啊嘛。但係其實兩樣嘢都有關聯嘅。嗱，譬如一個境，有人去勸勉你講啲説話，係咪？你遇到一個大善人去教化你，話俾你聽，咁但係都要你聽得入噶嘛。有啲人你同佢講耶穌，你冇用噶嘛，係咪？你講極佢都係咁噶啦，係咪先啊？再講啦，唔好再講啦，再講我打鑊你㗎啦，咁係咪先？都有啲咁嘅人㗎嘛。咁所以話係咪淨係個境可以做主因咧？唔係，個境係個緣，個境係個緣，係啦，係有關聯嘅，即係一個好嘅一個緣啊。咁但係都要有你自己能夠去從呢個緣嘅裏邊去幫助到你，即係等於我正話我好有錢。我淨係顧我自己 happy 嘅啫，咁我突然間我見到喺外間裏邊有好多好貧苦嘅人，而生起咗嗰一念，咁我自己一個好慈悲嘅心，咁我想去幫人哋。以前嚟講咧，我可能我自己係一個好自私啊，好孤寒啊，我唔會去諗人哋嘅。但係有一次咧，一個外境嘅裏邊咧，觸動到我。我突然間咧，即係自己生起咗一個悲心，我以後咧就令到我去改變，有可能㗎嘛，係啦。咁所以嗱，你正話講嘅問題係咪咁？係咪？都有，我要諗。係啦，即係你話點樣令到個叮啊聲？咁咧一個叮啊聲嘅時候係咪有一個叫做外緣啦？咁呢個外緣咧，如果能夠令到佢改變好嘅，呢個外緣一定係好㗎啦，好正，我真係好正面㗎啦，係咪？另外都要你自己有呢一個想改變嘅心。係啦，呢個善念㗎嘛。如果你冇呢個智慧想去改變你自己嘅時候，你都改變唔到嘅。即係我意思唔係單向，淨係靠個外緣。如果外緣做主導嘅，即係話佢一個外緣對100個人對1萬個人，個個都係同一個都會受到呢個緣嚟改變佢嘅。但係會唔會係即係個善念嘅呢個善念咧？其實都係其中一個即係一個緣嚟嘅，即係係你即係可能係生生世世咁，你係有一個咁嘅種子喺度，咁你先至呢個緣而家出嚟啦，咁你變到先至可以雙向咁樣改變呢樣嘢咧，係咪咁？係咪咁？而呢一個善念嘅種子咧，就唔係佢又係好似我哋講啦，唔係預設嘅。因為人嚟到呢個世間咧，就冇所謂善同惡嘅。本身佢嘅善惡係後期遇到個境緣而生起咗嗰一種嘅感覺。咁所以佢呢個善念咧，嗰個善緣啊，即係一方面係佢自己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外緣啦。外緣咧就係即係佢能夠接觸到一啲外邊嘅一啲好嘅緣俾佢啦。
咁自己嘅善念嘅嗰個緣咧，就經過佢自己個收集啦。啊嗱，即係好似譬如佢有機會去聽佛法，或者遇到一啲比較一啲書籍啊，每一樣嘢啊，佢導向到佢自己能夠有嗰個種子。嗰種子唔係佢無緣無故有，係佢去遇到一啲嘅學習嘅嘢，能夠去累積翻嚟。咁佢就喺佢個白色嘅種子嗰度咯。咁佢幾時開花咧就唔知啦。係啦，但係呢個善念，所以又話我哋咧好多時，我哋又點樣要培養我哋嗰個善緣咧，就要喺個心裏邊去播種咯。如果你個心裏邊去全部都貪嗔痴啊、大奸大惡啊咁你就算喺出邊遇到一個善嘅緣啦，未必去改變到你。因為其實個主因，我覺得係嗰個本身嗰個人啊，嗰個人嗰個佢自己個心念好緊要咯。即係好似了凡四訓啫嘛。了凡四訓佢本身佢睇嗰啲嗰啲大師啊，佢命理啊，話俾佢聽，佢個命理就係咁樣。咁但係點解可以去轉變咧？咁佢都係有一個善嘅因嘅。咁呢個善嘅因咧，就令到了凡咧，佢去做呢個善事啦。佢做3000嘅善事，咁樣就轉變到佢嗰個命同運咯。係咯，即係雖然佢以前係咁樣啊，但係問題佢可以變咁。咁但係問題佢能夠聽到，能夠去轉變去行善嘅，都證明佢係有嗰個有善嘅種子咧，就喺度。薑同蜜糖。有啲八仙果俾你。有八仙果，你試下。呢個八仙果幾好嘅。係咯。佢呢個都 OK。因為個歌係啲蜜糖薑。係咯，如果你食就可以攞呢個。我聽人哋講話都好。係啊係啊。係。使唔使飲啲熱水啊？有。食薑糖。係啦。嗱咁幾好啊！啲同學咪大家有啲問題嘅時候，咪可以令到即係大家可以去多啲嘅題目可以講。仲有冇啲其他嘅同學有啲想問咧？想問。我覺得就咁聽道理咧係明。但我唔敢話完全明嘅，即係你用邏輯啊，用生活體驗都大致可以明。但問題係有好多嘢，即係我哋人本身嗰個社會過程、成長過程、個生物過程咧，我覺得係好難 practice 到。點解咧？我唔知老師會唔會同意，其中一個你要得智慧嘅咧。就係你要有嗰種知道個我係幻嘅，或者係冇嘅。咁但係喺我哋，你睇翻一個人嗰個出生啊、成長，佢剛剛嗰個社會經驗、家庭經驗、個人經驗就相反嘅。個 BB 仔我諗，即係我已經唔記得自己梗係細個嗰陣時點，但係你睇到一個出生嘅嬰兒，其實嗰陣時佢先係最自然。即係道教都係咁樣講，咁佢其實係冇我嗰個感覺嘅，佢亦都未受教育，佢唔知道喊啊、笑啊點影響人。咁但係你隨住佢成長，跟住讀書，跟住出嚟做嘢，跟住家庭，你係不斷咁強化咗個我有咩責任？我要叻過人，我要賺錢多過人。咁所以我嘅睇法就係，即係要破呢一個無，要達到呢個無我，應該會唔會係學佛裡面最相當難嘅一件事？同埋我哋所謂隨住教育、隨住所謂知識嘅增長，根本就係增加咗嗰個分別心。
你買嘢呢個好嘅，嗰個唔好嘅，呢份工好嘅，嗰個唔好，呢個人好，嗰個唔好，即係好似個感覺就係你要打破呢個我同埋我諗出嚟嘅嘢，即係用佛學就係妄想咧，係非常非常困難，因為你喺生活中、喺社會上、喺人際上、感情上，其實你都係強化緊，即係僵硬嘅我，你要容咗佢係好困難。係咯，嗱你正話講到一樣嘢咧，就係我見先啦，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嚟自你喺今生嘅裏邊。好啦，一個人咧，佢嚟到呢個世間嘅時候咧，其實咧係有兩樣嘢啦，就係我哋講啦，一個咧就係前生，一個就係今生裏邊嘅嘢啦。咁今生裏邊嘅嘢咧，佢會受到喺今生嗰個緣啊，即係個境緣，譬如佢個家庭啦，佢嘅教育啦。社會嘅風氣啦，咁啊人際嘅關係啦，都會去影響佢。咁呢一種咧就係屬於係一種境緣啊，係外嘅。咁另一種咧就係佢嚟自佢自己啦。咁你話一個 BB， 佢係嚟到呢個世界上邊嘅時候，佢係咪空白嘅咧？唔係嘅。佢其實喺佛教裏邊講咧，即係我哋。講就係佢本身咧已經喺佢自己咧有一啲嘅業力裏邊咧，係喺個心識，只不過佢細個嘅時候咧，即係佢未曾可以有好多嘢咧去顯露出嚟。所以同一個父母，佢嗰啲小朋友啊，點解個個出嚟？點解都有唔同嘅性格咧？就係因為前生裏邊咧，佢都會牽涉到我哋有一啲嘅業力。而呢個業力嗰啲裏邊咧，係有佢自己嘅色嘅，即係喺 BB 都有佢個白色噶嘛。咁佢個白色裏邊咧就係存在咗嘅。咁只不過佢個年齡一路增加嘅時候咧，佢去面對住個外境嘅時候，好似我剛才講啦，外境呢個緣當然會去即係會薰陶到佢啦。咁但係問題唔係淨係講呢個外境啊，都有佢自己嘅，佢自己嗰個業力個種子裏邊，而去點樣去面對住呢個境，而生起咗嗰一念嘅咁樣啦。咁所以你話如果佢自己能夠有一個好嘅一個嘅根氣啦，即係咁講啦咁嘅時間，佢遇到一個好嘅緣就仲更加啦。咁但係你話如果佢自己係一個惡嘅緣，咁佢遇到一個外緣係好嘅，咁呢個睇就要睇呢樣嘢能唔能夠去薰陶到佢啦，但未必㗎。點解啊？因為佢有佢自己嘅色啊嘛，佢唔係淨係由你去薰陶我㗎嘛，即係你而家你同人講嘢嗱，你要乖啊，你要勤力啊咁我乖啦咁，即係我教學生就一樣啫嘛。你要勤力啊，你練琴啊，咁我要勤力啦咁，唔會㗎。你有啲同佢講係咪先？你同佢講極佢都係咁樣㗎。咁所以就話一個咧就係嚟自外境裏邊嗰個緣，一個就係你自己你個白色田裏邊，係啦咁樣咯。咁所以呢一樣嘢係都唔係定㗎啦。咁但係你遇到一個好嘅緣嘅時候，即係證明你都有呢個善因啦。咁你先至喺佛教裏邊話有因有果啊嘛。咁你先至遇到個善嘅緣啦。可能你前生裏邊你又幫過好多人啊，有好多嘢。咁你今次遇境逢緣啦，即係話有啲貴人啦，有啲咁嘅好人去幫你啊咁。雖然你都係仲係有啲嘢係做得唔好，咁但係因為你都做過一啲咁多嘅善事，裏邊都可以去幫到你嘅，係啦。咁但係你話如果你自己嗰個惡業係重嘅時候，咁你面對住一啲唔好嘅境緣嘅時候，咁呢個就好難，係咪？因為你冇呢一個福報啊，明唔明啊？你遇到好嘅境緣都要有，即係有福報㗎嘛。咁呢個福報就係你前生做過乜，咁我唔知啊。咁但係即係話自己嗰個白色田裏邊 ，BB 嚟到呢個世界，佢唔係空白嘅，
當然佢所接收嘅嘢當然係新㗎啦，但係問題佢有佢自己去經驗呢個世界嘅佢自己嗰個嘅感受，係啊，咁所以有啲小朋友好良善嘅，但係有啲小朋友係好惡嘅，我哋見過嘅真係，細個已經係好兇惡㗎啦，已經咁樣咯，係啦，咁都多謝你個問題係，咁仲有一啲其他嘅問題啦。咁當然啦，你話要轉嘅時候，咁啊都要睇下佢嗰個，即係就算一個人係你遇到一啲唔好嘅惡緣，你喺個世間裏邊，但係都唔係定嘅。點解？因為我講嘅有新業啊嘛。新業嘅時候即係一個人冇話一定要固定你係一個一個惡緣，你係幾耐係冇定呢樣嘢嘅。即係等於即係話你成佛。你要頓悟，有冇一個時間我要受幾耐，我先至走成佛咧？冇嘅。我想問下我哋點樣能夠做到心不隨境轉？心不隨境轉，點樣可以做得到啊？咁呢度已經我哋講咗啦。你心隨境轉咧，最重要就係因為無明啊嘛。咁你能夠心不隨境轉，你一定要轉無明。如果你永遠無明嘅時候，咁個心咧就唔係不隨境轉啦，心隨境轉，係咪先？咁你能夠去轉變嘅時候，嗰個心點解可以咧？就佛陀正話咪講咯，咪界定位咯。以界定位就能夠，我哋就係轉啊嘛。我哋要轉我哋呢個無明啊，轉無明啊，就為智慧啦，即係轉識成智。無明就係我哋嘅識，識就係分別，智慧就係無分別智。咁呢一個就係執取嘅，即係喺世間裏邊嘅。咁你唔執取嘅時候，你想能夠超越嘅時候，好似涅槃四德，佢就有冇分別啊？冇咯，係咪啊？咁你點樣可以有啊？就係我哋首先咪要喺界定位裏邊嚟做功夫咯。所以佛陀咪話俾我聽，即係嗰啲人成日都話：阿 Sir， 我都聽你淨係講理論，你都冇教我修行。界定位咪修行咯。諸惡莫作，眾善奉行，係咪修行啊？係咯，你見到人哋，你有機會你去幫人哋，唔去幫人哋，係咪先？戒就喺我哋個身口意啊嘛，啱唔啱啊？係咯，咁我哋喺個身口意裏邊去做噶嘛。我哋個口究竟係講一啲嘅善念啊，定係講惡語啦？係咪先？咁啊，就呢個都係同我哋嘅心同我哋行為係有關噶嘛。定咁我就係幫助我哋能夠唔會喺個境裏邊去轉嘅時候，我哋有一個暫時嘅安穩嘅定力，冇咁容易走出去噶嘛。如果有修打坐嘅正功嘅人咧，雖然佢唔係究竟，但係都唔會咁容易咧就發脾氣啊咩嘅啊。咁所以如果係修過打坐嘅人咧，佢會知道自己個心境咧係慢慢嗰個心力咧都會有轉變嘅啊。咁智慧咧就幫助你觀照啊嘛。觀照嘅時候，即係你能夠係睇破觀破個境啊嘛。觀破個境嘅時候，咁你仲會唔會隨到個境轉啊？如果你隨得個境轉，仲有冇智慧啊？冇，就係咁樣。係。所以有啲人話成日話，佢話修行點樣修？以為一定係去喺寺廟裏邊即係一路去攬我啦嘢咁就修行啦我話嗰啲係一種助緣嚟嘅，真正嘅修行就喺你個對事物嘅睇法，你個心性。如果你嗰個心性你唔破你自己對嗰個對事物嗰種嘅執着嘅睇法，你未觀破嘅時候咧，
你就算念幾多嘅大悲咒，念幾多經，跪拜幾多個佛陀，你見我喺個群組成日 send 啲貼文上去都係咁講。真正嘅修行裏邊，佛法到最後嘅就係你個見地，所以八正道就以正見做為首。你正見就係一種智慧，你能夠睇到事物嘅緣起性空，你唔會再好似以前咁用無明嘅眼鏡嚟睇呢個世界。咁你就只有無明眼鏡走去睇呢個世界就係貪嗔痴。你睇而家呢個世間，啲人為咗利字係乜都做，所以點解而家好多啲網騙好多乜手段都有，就為咗個利字咯。咁啲人話佢冇良知嘅咩？好似而家喺雲福苑，係咪先？我哋人咁慘啊，仲去呃人將啲錢嚟代勞嘅咧？佢有良知就唔會做啦。啱唔啱啊？佢就係良知，良知對佢嚟講係冇用㗎，係咪啊？你話點解佢冇良知？就係因為佢係冇呢樣嘢。根本冇。佢根本就冇呢樣嘢啊嘛。你有良知你就唔會做啦，啱啊。佢係冇啊嘛。咁所以咪會呃人啦。個利字同個良知兩樣嘢嚟講，你話邊樣重要啊？在佢嚟講，梗係個利字重要啦嘛。係咪先？咁好環境俾我入去攞抽油水，係咪先？咁好嘅姻緣，我點解唔去啊？係咪先？你哋可以攞資源，我唔可以攞咩？在佢哋嚟講就係咁樣嘅，係咯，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學佛嚟講咧，而家最重要嘅就係首先係深信因果先啦。你深信因果，你一定諸惡莫作，眾善奉。點解啊？因為你信啊嘛，做咗唔好嘅因一定有果㗎。如果唔係你就唔信啦。另外一樣嘢就出嚟輪迴，因果法就喺世間法。因果法就係講嗰個係世間法，俗諦嚟講㗎。咁如果我哋講嗰個緣起性空嗰個咧，出世間法，呢個係睇到世間咧係有實在嘅。有執嘅，有可執取嘅，因為佢係有相嘅。如果出世間法咧，就係無相嘅，冇可以去執取嘅。因為既然佢係空性嘅時候，佢就唔會去執取呢樣嘢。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喺呢個世間裏邊咧，如果我哋係做得好嘅時候咧，世間可以俾你呢個係收福報。即係如果你淨係收因果法則，你就可以收福報，但係你冇辦法出嚟到輪迴。出嚟輪迴咧就係即係一個解脫道啦。即係我哋可以真正去出嚟呢樣嘢啦。咁出嚟嘅時候咧，我哋最主要嘅都係要靠呢個緣起性空嘅智慧，即係呢種係正見。佛陀喺菩提樹下就係能夠佢話見緣起即見法，明白嘛？咁所以佢呢個出世間法咧，就係因為佢有呢種嘅正見明白，佢先至可以破除世間嗰種嘅有相有執嘅嘢。咁佢咪可以做佢出嚟咯，即係簡單就係咁樣講。咁你學佛咪就兩邊咯，即係呢兩邊，呢個就係人啦，再落去嗰啲就三惡道咯。我唔收人㗎，咁我咪收三惡道咯。三惡道都係世間法嚟㗎，咪貪嗔痴咯，殺盜淫，係咪先？十惡咯，十惡法你全部做晒。呢邊咧就做十善業咯，十善業，十善業都可以做人啦，或者天啦，人天嘅福咯。
你就算投胎做人，你都係一個比較有福報嘅人啊！天人啊，咁啊天人好多層天噶嘛，都係根據你嘅善、你嘅福報嚟去釐定呢樣嘢噶嘛。但係你福報都會盡噶嘛，即係等於李嘉誠會唔會生世都咁有錢？唔定㗎，係咪先？佢今世你睇到佢咁富有啫，係咪先？咁佢前生咧，冇人知，係咪啊？係啊，咁啊，十惡法就係地獄餓鬼畜生道咯，咁咧就呢啲就係十惡法啦。即係我唔信因果㗎，係嘛？如果做呢啲嘅人，佢一定唔信因果。如果信因果，佢點去做啫？係咪？佢唔信因果，佢咪會咯。殺人放火、偷呃拐騙，佢樣樣嘢都即係而家嗰啲網騙啊，嗰啲呃人嗰啲，你話佢信唔信因果？肯定佢唔信因果啦，係咪先？就係咁樣咯。所以佛教真係簡單嘅就係咁樣，即係你而家喺出邊聽嗰啲經啊嗰啲都係離唔開呢樣嘢啫嘛。即係我哋講一個係世間法嘅福報嘅嘢，另外一個就係出世間法，即係我哋叫喺智慧嗰一方面咯。仲有冇啲問題想問嘅咧？志強兄啦，仲有冇問題啊？你好多問題㗎。係啊。係咯。可以問啦，係咯。係啊。帶領下嗰啲手，仲有啲咩問題想問嘅咧？咁就係教足世間法則咯，唔使教世間法。唔係，即係淨係教足世間法則咯，唔使講因果法。係咯，因為世間法已經有埋因果啦，即係出世間法已經有埋因果啦。兩樣嘢嚟㗎。唔係，我都有因緣果報㗎。我知。係啊。出世間嘅佢嘅因果法咧。就係講佢能夠超越世間嗰種嘅，即係有像咁呢度冇㗎，冇咁咪仲得嘅。其實係唔同層次嘅嘢，同一樣嘢，你嘅世間法同出世間法都唔同，因為個層次唔同，但嗰樣嘢就改變嘅。係啊，但係出世間法啊，都層次啲啦，嚴厲啲啊，世間法係。咁你係有著，即係好報，因為冇報。咁你執着咗，就阿志強兄執着咗呢啲。嗱，出世間法咧就減少你個煩惱，你唔使輪迴。好啦，咁但係你喺世間裏邊，你需唔需要有福報啊？世間。嗱，你而家喺世間啊嘛。係啊。係啦，咁我想問你，你使唔使要有福報啊？福報係前一世啫，今世。唔係啊，前世同今世都係有福報。一路累積嘅，今世未必成就到今世嘅福報啊！你唔好理你成唔成。嗰啲未變，即係未發現。你而家喺呢個人間，你想唔想就有福報先？有。你嘅生存呢個社會啊，你想唔想有福報？唔得。係啊。唔想啦。咁唔係，我知咁係有啲人想㗎嘛。咁佢想有福報嘅時候，佢希望，譬如咁講啦，都出外遇貴人啊，佢得聞佛法都係福報嚟㗎喎。但係嗰就係人緣啫，即係如果出人緣，你知有。人緣都係福報嚟㗎。係咪先？你哋今日嚟學佛啦，嚟聽啊，都係福報嚟㗎。係啊，係啊，真係㗎，有緣係一個緣，唔係福報。福報就係緣嚟㗎啦，阿強兄。係啊，福報就係緣嚟㗎啦。緣裏邊就已經包含咗我哋有福報呢樣嘢㗎。可以緣有惡緣，有善緣㗎嘛，係咪？係啊。係啦，咁如果你能夠嚟去聽佛法，咁係善緣定惡緣啊？